Hello，各位觀眾，而家係9月18號嘅晏晝2點34分，禮拜四。咁喺我後面呢，就係屯門眼科中心。咁講一講點解今日會嚟咗呢度啦，就係因為我左眼呢一粒嘢呢，俾大家望下，見唔見到呢個位同呢個位係好大分別？冇錯。咁呢粒嘢就喺8月1號左右到而家大概1個半月時間都係未消去啦。咁我就睇咗2次普通科嘅門診㗎啦。第一次呢就係8月尾左右，總之2次都係9月左右啦。第一次呢，佢就俾咗眼膏我，咁我用咗10日眼膏呢，都發現係完全冇效。然後第二次我去睇呢，佢就俾咗眼藥水我，叫我用7日啦，然後都係冇效。同時呢，佢亦都轉介咗我嚟睇專科，咁所以我就喺眼科中心呢度。然後而家係一個咩情況呢？就係我啱啱呢就入去攞咗籌先，因為根據我之前睇政府醫院、政府醫療機構嘅經驗呢，話俾我知呢，呢啲籌通常要等好耐嘅。咁頭先我喺上面嗰陣呢，就大概係 B7或者 B8咁樣啦，我係 B17。我諗我假設每個人5分鐘啦，我都要等10個人左右，即係50分鐘，1個鐘左右先至到我，咁所以我決定攞咗籌先至再落嚟同大家講嘢咁樣咯。咁呢一粒嘢呢，我想講一講佢啦。佢呢就唔痛嘅，即係8月1號左右呢，無啦啦突然之間呢就出現咗一個咁嘅嘢，同埋我左右眼呢，好多人都話我好黑咯，皮膚啊唔知點解差啦，但係總之左右眼係黑啦，然後係唔痛又唔痕又唔成咁樣。但係呢，佢就係一時大一時細，同埋你可以留意下呢，就係我向前望嗰陣呢有蚊。我向前望嗰陣佢唔明顯嘅，但係我一向上望呢，佢就會呢度好明顯地突咗一粒出嚟咯。然後我咁樣反開佢嚟睇呢，又見唔到入邊話有冇啲咩即係可以擠出嚟嘅感覺喎，即係唔覺得話好似眼挑針咁樣咯，就純粹就係生咗一粒嘢喺度，一時變大一時變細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而家係5點25分，咁就啱啱做完手術，話係物粒腫眼瘡，咁啊切咗粒瘡出嚟咁樣啦。4個鐘頭之後，夜晚9點鐘刷紗布，咁就詳細頭先你嗰啲咩啊，點樣治療，點樣做手術嗰啲就唔詳細講啦。總之就都唔係幾舒服咁樣啦，而家咁啊，等我遲啲再拍片再補充啦，就咁，希望我快啲好返啦。Hello，而家嘅時間係夜晚嘅9點，咁就拆呢個紗布出嚟睇下點。哇，好緊！哇，真係好緊喎！Hello，話說而家係夜晚嘅10點鐘，我係1個鐘頭之前拆咗個紗布啦，然後而家發現呢，我左眼呢度呢，你望下，好似冇分別咁嘅。整完之後，希望佢係腫嘅啦，即係唔係有個粒嘢喺度，我又唔識分。Hello，而家已經係第2日嘅夜晚7點，已經超過咗24個鐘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可以用雞蛋嚟熱敷我隻眼。好，咁我敷幾日睇下點啦。Hello，各位觀眾，而家係10月1號嘅朝早7點，我個眼瘡呢，就係9月18號，即係過咗大概12日左右啦。咁而家俾大家望一望我隻左眼，其實呢，我自己照鏡呢，我就覺得係仲係有一粒嘢喺度嘅，但係我摸落去呢，就已經唔係咁明顯㗎啦。即係佢而家係有一粒嘢嘅，但係嗰粒嘢呢，就似係結咗焦，即係有一粒
好細粒嘅肉瘤，但我唔會覺得係瘡咯。咁同埋嗰陣時咧，因為割眼瘡嗰陣，個醫生同我講話，要完全隻眼係回復正常康復翻咧，要大概1個月左右嘅時間嘅。而而家就只不過係過咗12日啦，咁所以我估應該都係正常，係啦。同埋重點就係已經係冇咗嗰個異物感啊，係咯，係咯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得出？應該係有少少突出嚟嘅，咁再過多半個月之後嘅情況咧，我唔知我幾時會拍片，或者可能我唔會拍添啦，因為我費事呢條片拖咁耐啊。今日已經10月1號，同埋我過幾日可能有啲其他新嘅嘢再想拍咧，咁我拖下呢條片我又唔想出咁樣，咁所以俾大家參考下啦，做眼。咁同埋咧就係好快講少少我嘅分析，我嘅感想啦。我覺得咧生呢一粒瘡咧，應該係關我7月至8月嗰段時間飲中藥，然後影響到可能嗰啲內分泌定唔知咩能量咩陰陽失衡呢啲嘢啦。因為嗰陣咧，我7月到8月咧，我飲咗16碗中藥，睇咗4次，咁每一次咧都係俾4碗我嘅。咁嗰陣時咧就飲到咧係谷咗啲火出嚟啦，即係根據我某一啲嘅親戚咁樣講啦。同埋咧嗰陣時就唔識嘢，即係我8月1號啱啱出嗰陣咧，應該喳臨就拎嗰啲熱雞蛋敷眼，同埋就係應該要飲翻啲叫做比較溫性啲，即係唔會好勁，但係又可以降到火嘅嘢啦，例如菊花茶咁樣。同埋加埋嗰陣咧就即係捱夜啊咁嗰啲啦。嗰陣其實我都唔係好算捱夜，但係總之都唔係好健康嗰種啦，好似都12點定1點先至瞓咁樣。因為咧，如果根據翻我呢排接觸咗幾個中醫嘅角度咧，佢哋就建議係要11點之前瞓嘅，加埋上網睇啦。好，咁就左眼就係咁啦。我而家已經冇覺得唔舒服噶啦，純粹好似有粒嘢咁嘅，即係我好仔細咁樣摸啦。好仔細咁睇先會發現到有粒嘢。好，講多咗就咁，拜拜，拜拜。同埋今日10月1號，舊年嘅10月1號我做緊啲咩啊？舊年嘅今日我好似係睇緊煙花喎，日常79。算係離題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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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有興趣可以睇翻我條片，一眨眼一年。